係咧，即係講理想啊，有咩錯咧？即係講下閪養廣州唔會有錯啊！都可以啊。你知咩叫閪養廣州啊？你講我先知啊，你而家解釋下俾啲網友聽。即係咧，其實你當我完全唔知，你即係咁啊？解釋俾我聽，我睇下有冇嘢答到你。其實咧幾年前咧呢個口號咧幾年前已經有噶啦，但係而家咧就攞翻出嚟講我係幾年前嘅，啊，唔係最新嘅。係你唔係最新嘅，咁啊而家攞翻出嚟講係文旅局攞翻出嚟講嘅。咁即係你有冇聽過呢個文旅局嘅口號啊？冇。最新嗰個咧，即係除咗呢個之外，最新嗰個咧冇啊！大陸嘢我好少理呢啲啊。你冇理由冇聽過噶。你講可能會記得咯。魅力大灣區，開心在廣州咁嗰啲咧，冇乜留意呢啲嘢，唔係可能區你講可能有啲印象咯，但係我不嬲都冇留意呢啲嘢。好啦，咁啊而家咧再翻炒啦，我哋個文旅局，廣州文旅局係就講咗一個High Young，Young 咧就係 YOUNG，High 就 HI 啦嚇，Young 係乜嘢咧？即係如果就咁解就真係後生啦、年青啦、有活力咁解啦。頭每個頭個一個字咧就係 Yummy，YUMMY，Yummy，好食 ，Open，開放 ，OPEN，unique 獨即係獨特，UNIQUE，nice 夜生活啦，夜晚啦，nice 啦，NIGHT，同埋呢個優雅 ，graceful，GRACEFUL，咁咧就變成 High Young，High Young。咁佢而家係文旅局呢個係咪文旅局會唔會係廣州21市文旅宣傳口號？即係廣州有21個市鎮噶嘛？都係上就呢個口號啦。即係以前咩魅力大灣區生活在廣州定係咩啦？而好興嘅，即係我好有呢咁嘅口號。咁呢個即係又想學少少英文啊，又加埋。咁其實咧好多文旅嘅宣傳口號咧，全部都用中文嘅。即係除咗廣州呢次用英文之外，即係你首先有一樣嘢，你係咪覺得英文高人一等咧？廣州語言咯，廣州。咁廣州受香港文化影響，即係中西融合啊嘛。OK， 好。咁你廣州一個中西融合嘅省份啦，因為廣東省沿海啦，呢啲唔使講。咁啊，要俾啲洋人都好多洋人，好多黑鬼添啦。係啊，咁啊，黑人啊，冇乜所謂啦，呢啲節目。咁啊，冇，咁我都唔覺得黑鬼嚟噶嘛。咁都係白鬼，我白鬼照講講，洋鬼子、黑鬼。我冇呢樣嘢喎，真係。中洋鬼子又有，我中意講呢啲。非洲人嘅喎，冇乜所謂。咁啊，跟住喂，呢個我真係咁啊，英文，即係黑鬼呢樣我真係冇講喎。咪叫開咁叫咯，我冇歧視嘅。啲人話你中國人點樣，我都冇 hard feeling 嘅。而家話韓國都我估唔到你會咁講。咩啊？因為我哋奇怪，唔係冇乜特。因為我都覺得冇，我係真唔會講。唔係因為鬼佬啊嘛，鬼佬你會講係嘛？鬼佬會講咯，老外咯。鬼佬咁有分白鬼黑鬼啊嘛，有白有黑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啊有黑冇乜嘢，我講出嚟，啲人可能你話覺得咩歧視性，即係睇你講個人心態咯。OK，啱嘅。我就照咁講，即係等住人妖咁解，其實睇你點講嘅啫。冇問題㗎。即係講跨性有蘿蔔頭。不過你話大陸人講嗰啲叫做咩小日本啊嗰啲，我都冇乜所謂。OK。但係你要咁個人，你話人，你覺得冇所謂嘅時候咧，人哋話你又唔好咁 hard feeling 咯。即係人哋話你知啦，冇所謂，有乜所謂？我冇嘢㗎，冇 hard feeling 嘅。同埋我點都唔會嗌鬼子咯，日本人蘿蔔頭佬唔會講㗎。唔係我僆仔好嘛，我哋會細路仔講。我僆仔會講嘅，而家我唔講㗎。係咯，大個咗冇呢樣嘢。架仔咯，架仔都係侮辱㗎。架仔我講，咪咯，係啊，架仔架妹咪都係侮辱㗎啊！即係話人哋嗰啲説話。我覺得講鬼妹都可以嘅，其實。咁你鬼妹咪鬼佬咁有白有黑啊嘛。我哋通常如果喺鬼我就真係唔會講。即係點解咧？如果我哋喺即係除咗我嗰個網有朋友叫鬼德之外，咁樣嗌樣嘢。唔係，因為如果我哋喺外國生活咧，你話鬼佬鬼仔，你係要分嗰個鬼係白鬼定黑鬼啊嘛？你明明要分黑白噶嘛？因為有白有黑，直都有啲嗰啲西班牙仔嗰啲黑人啫，白人啫，我都得，即係一樣冇乜所謂嘅。不過我唔係拗呢樣嘢。首先我係講用英文做一個口號，即係其實全中國咁多個省係啊 high young 係廣州會用英文嘅啫。
即係點解我哋唔跟大隊咧？你係咪廣州咪要同世界接軌嘛 ？OK， 我覺得英文始終第二樣，我覺得係更甚啊。原來文旅局，可能係冇一個人係冇一個廣東人。即係只要係坦白講，只要你係係一個廣東人，無論你喺高層、中層、低層，你都會同你嘅上司講，閪樣其實唔講啊。即係我明白你嗰個口號其實冇問題噶。Hi HI 即係你好咁解。你好 ，Young 廣州，後生廣州，後年青廣州。甚至乎你將個英文襯出嚟，你 Young Me 啊 Open 啊都得。OK， 我覺得冇問題嘅。但係你一講用英文講出嚟，讀出嚟，閪樣，Hi Young，其實就好大問題啦。即係你係應該同你上司講，或者你係一個高層，你點會用呢一個名？係咯，係咪先？即係我就係唔識廣東話咯。即係因為唔識廣東話咯，即係驚人自講。唔出奇。即係坦白講，我哋終於有一日，即係而家立法會選舉啦嚇，即係將來可能，即係嗰啲人都係講普通話嘅啫。咁其實而家澳門都有啦。係咪先？喂，玩下手，我哋下次嗰啲宣傳口號係咩啊？我哋要前進，起身前進。咁啊點樣啊？香港高噏啊，得唔得啊？你話事啦。香港高噏，喂，大佬你如果而家一個香港人，你唔會俾一個咁嘅口號噶嘛？嗱，呢個口號冇問題喎。高向前，up 起身，幾好啊。但係你用英文講出嚟，高噏香港，我哋個高噏特首。喂，咁屌你啦，係咪？咪唔得噶喎，其實坦白講，即係，所以你諗下，如果真係港人治港或者廣州人治廣州，其實係應份噶喎，係應該係咁樣噶喎。而家變咗係北人治廣州，咁其實咪搞咗呢啲係呢個文化差異咯。即係其實坦白講，我係認為我真係其實真係好大問題噶喎。即係點解我哋即係廣東人？廣州人啦嚇，廣州人係唔可以從政嘅咧。唔係你有人從政，但係你永遠去唔到個高位嘅咧。即係俾人係咪俾呢啲撈鬆，或者俾啲外江佬壟斷晒咧？咁係咁噶啦，冇辦法噶啦，呢啲你乜計啊？係咪先？即係而家香港都係好多嗰啲議員都係2個字啊，成啊，係啊，你身份證個譯音都唔同啦。咁你冇辦法㗎。所以佢啲高噏香港咧，遲早嘅事。遲早係一定㗎。見得到㗎，冇所謂啦。到時又俾人笑。而家都俾人笑到冇晒面㗎啦，係咪啊？唔係嘅。生存得喺香港，而家都係要捱㗎啦，大家唔通話仲享受啊？唔通仲係以前啊？咁啊，2019年之後都唔同晒㗎咯。但係坦白講，你都唔可以有一個都會真係講講，你真係你要管治得好，你要呃台灣，你都要屌。唔使呃，而家擺到明撕破咗嗰個面具啊嘛，仲使乜呃啫？總之我係最唔明點解即係21市民旅宣傳係會搞出呢個咁嘅亂子咯。其實唔淨止我講㗎。喺大陸好多 KOL 真係好多博主啦，嗰啲識講廣東話嗰啲咯。廣東話嘅係識講廣東話都會講呢樣嘢。係。喂，咩個閪樣啊，大佬？係咪先？咩活力新廣州唔好咩？以前要用嗰個我覺得 OK 喎。咩魅力大灣區活力啊？魅力大灣區活力在廣州幾好啊？呢個點解唔常用啫？常用啦，呢啲又 high 又 young。係咪先一樣嗨呀嚟噶？有呢個好嘅口號，你咪繼續講咯，冇問題。我一路講呢個口號，一路都冇問題。唔會話會俾人質疑。係咪先？即係而家唔係活力大灣區嗨央在廣州。唔係，大佬一路俾人，即係一路冇人喺度challenge住你，你咪一路繼續用咯。你做乜嘢係要拿翻以前嗰個嗨央出嚟啫？
咁可能佢覺得幾好嘛，又咩嗰啲叫華洋共處啊，外國人都明咁嘛。係啊，最衰就係點解唔咁你廣州人我本身又識得點解唔尊重我哋廣東文化咧？我有幾個方向去講嘅。一，你唔尊重我哋廣東文化，我嘅嶺南文化，粗口其實亦都係我哋嘅文化嚟嘅，即係係我哋唔會將粗口放喺落我哋嘅官方語言度嘅。係而家就係將個粗口閪樣放咗入個官方語言度，即係我哋係唔應該咁做嘅。呢個係我哋廣東人嘅文化。明白。OK。第二，喂，咁樣我哋喺政治立場係咪冇向上流動機會咧？即係廣東人，即係廣州人啦，或者廣東省人，只係適宜做呢個從商嘅咧。但係從商嘅話，我哋都唔係做到好大嘅啫，係得個李嘉誠嘅啫。咁你即係覺得廣東人唔適合從政？唔適合從政，咁唔適合咯。咁耐都冇一個。就文旅呢啲咁嘅唔算係好政治觸及嘅機構，都冇廣東人啊，大佬。即係上中下都冇。即係你覺得廣東人唔適合從政？唔係唔適合做從政，係唔俾機會佢哋從政。即係冇向上流動。孫中山係廣東人啊嘛，即係。唔係你冇得向上流動。即係廣東人係好識從政嘅。但係我哋冇得向上流動。嗰啲係咯。我哋冇得向上流動啊！即係我哋廣東人係冇得升嘅，即係最大就可能係全國政協嘅啫，但係你都要唔知要拋頭顱灑熱血啊，又要剩噶啦，係咪先？你做好多嘢噶啦，係咪先？你都要可能捐贈過好多錢啦，咁先最高級噶啦。但係如果係一個政府部門，基本上原來喺廣州一個文旅局嗰啲咁嘅冇政治嘅地方，你都真係連一個廣東人都冇嘅，啲高級嘅官全部都係外省嘅。其實未必冇嘅。咁我哋個文，即係可能佢有啊，唔好意思出聲都有嘅。你係咪？咁你炒閪咗佢啦，冇屌閪啦。即係佢唔係應該話講幾撚咗佢啦。即係話個話事人唔係廣東人，我就信咯。你話如果即係可能有啲僆仔都係廣東人，不過點樣話個阿頭啊？即係你牛哥做節目，我點樣話你啊？即係舉個例。哇！你見到我錯，你唔話我啊？你明知我瀨嘢噶，喂，坦白講，喂，唔係，可能有啲人就係想睇個領導瀨嘢啊！我第一時間炒你老母魷魚啦！你明知我氹我廿內，咁啊，唔係啊！我請個伙計翻嚟，佢明知係個氹都屌你老母，要我廿內，我唔炒你老母屌閪！咁你領導我唔夠膽出聲啊嘛！哇！屌你老母，你即係我覺得嗱而家係啦，即係最高真係話到事簽到紙嗰個咧，咁啊應該係一定唔係廣東人，一定唔係廣東人啦。但可能佢身邊都應該會有廣東人嘅，如果廣東省文旅嗰啲，我諗真係冇啦，話聲你真係冇啦，稍為話得事都冇啦，真係唔係唔夠膽講嘅問題。一定有啦，稍為話得事可能。你冇得話唔夠膽講，即係你明知佢踩落去，你唔講你都俾人屌啦，講真。咁係咪先？閪樣啊，大佬！喺廣東文化裏邊，你唔講得噶嘛，係咪先？係咪先？你唔會見到喺四川人將個錘仔攞出嚟講噶。錘仔係喺四川嚟講係代表性器官，佢點會用真係錘仔做口號啊？唔會啊，永遠都唔會做一個錘仔做口號噶。我哋就會啦，廣東人可能揾個錘仔做口號啦。因為黨旗係有個錘仔噶嘛，鐮刀錘仔噶嘛，所以我哋會講啦。但係四川人係唔會用個錘仔嚟做口號噶，即係錘仔真係代表佢條啫，性器官。我又依個校帶啲取字。其實就係喺四川話嚟講就係呢個我有條大賓州係咁樣，即係有啲文化嚟噶嘛。坦白講，我唔係四川人，我都知啦。係啦，咁佢可能佢特登係可能特登自撚線，係好多其實好多外省人係識講廣東粗口嘅。係啊，粗口識講，但係佢諗唔到閪樣咯。根本就其實坦白講，你最離譜啲係連英文佢都唔識啊。佢英文都唔識，我記得HIYOUNG，佢可能就佢拼嘅啫，佢點讀都未知，可能係咁撚樣點樣？即係坦白講，如果咁樣真係冇得救啊！真係，即係廣東人治唔到廣東，將來就香港人治唔到香港。
高乜嘢啊？你認為而家係香港人治香港嘅咩，大佬？咁起碼都唔會有高噏特首啊！又就嚟口噶啦，係先，大佬。過完個雖然係新來過完選舉，大家即係嗰啲叫做樂觀其成啊，係咪先？唉，我真係有時真係咩嘅，真係俾佢吹撚脹嘅，真係，而且真係高噏喺度講。咁啊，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希望就係呢啲網友 CSL 啦 comment subscribe 牛哥嘅頻道咯。係啦，咁支持下啦，支持下都好。係啦，咁啊，下個禮拜講咩啊？下個禮拜講大髀啊！又講啲流量密碼。唔係啊，又唔知點講，仲有嘢講。我唔好中意講噶，即係聽。不過睇下啦，中意想講咪講咯。如果唔想講就唔講啦。係啦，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